好啦，大家好啊嚇，咁啊一不離二，二不離三啊，而家第二樣涼拌啊，咁啊因為啱啱炒完嗰個嚇，即係炒完嗰個白芝麻，咁所以咧就做兩樣。OK，今次係做咩嘢咧？做呢個係涼拌皮蛋。OK，咁啊我用4隻皮蛋啦。嗱，而家咧我成條影片咧。由頭到尾開到俾大家睇，由頭到尾由拆皮蛋開始睇，開始拍 ，OK？ 咁嗱，唔好再話呢把刀啦，呢度頂住嘅，大家睇到嘅嚇 ，OK？ 咁我整一整個鏡頭啦嚇，唔好話我把刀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呢個係嚇，即係高起咗嘅灶台，咁就可以係。頂住把刀好安全嘅，咁呢個係我因地制宜嘅方法，大家唔好學我就係啦。嗱，咁同埋我把刀係好平衡嘅。好嗱，咁而家咧特別介紹下先，點解要有呢隻兜喺度？依家呢隻兜係100度滾水嚟嘅，大家想唔想像到？等間我嚟做咩啊？大家有冇諗到啊？諗唔到啊？應該有部分朋友諗到啦，冇錯啦，就攞嚟淥呢個皮蛋。因為點解咧？你皮蛋咧，你拆完之後佢有啲污漬噶嘛，係咪啊？有嗰啲表面嗰啲谷糠啊嘛，咁同埋咧，你攞生水洗過咧，咁個表面都有多少，即係可能有細菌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要攞呢個100度嘅滾水準備定，等陣間咧，我就攞落去過完清水之後咧，就攞落去浸 ，OK？咁啊好簡單嘅啫嚇，剝呢個皮蛋嚇，咁就盡量即係烹碎嗰啲蛋殼啦。咁點為之烹碎？你感覺到咧，就係一烹落去咧，佢有反彈咧，即係話咧個蛋殼已經係即係碎咗噶啦。咁如果佢冇反彈嘅，你咪繼續烹咯。咁呢個係少少嘅技巧啊！我唔知對唔對到焦咧嚇。嗱，反正咧，而家成個過程就俾大家睇晒 OK？我就中意咁樣先學到嘢噶嘛，斷橋禾蟲點學嘢啊，大佬！有陣時候我做咗啲小技巧，即係你哋睇唔到咧，大家都唔知噶，係咪啊？嗱，咁樣哼佢啦。嗱，一有反彈咧，即係話咧，代表嗰個蛋殼咧就係爛咗噶啦。OK， 嗱，大家睇下。我剝皮蛋係咪好順手啊？剝得多咪順手咯，係咪啊？咁點解我今日要做呢個涼拌皮蛋呢？因為我要挑戰譚仔。好多人話譚仔嗰啲涼拌皮蛋好食，不過呢，我認為自己整嘅皮蛋更加好食。如果大家呢有上次跟我做嗰個即係涼拌豬意絲嘅話呢，應該呢就知道呢。絕對不下於譚仔嘅，咁自己學埋整之後呢，咁以後咪唔使成日掛住出去食咯，自己屋企整啦。尤其是而家咁嘅疫情係咪？喂，乜都靠自己㗎啦，大佬啊！煮飯都要靠自己㗎啦，唔好成日靠外賣啦。其實外賣呢，講真嗱，即係無論佢現場幾好食都好，外賣去到呢一定打折扣嘅，大家應該知道嘅。咁點解唔自己整啫？最多兩公婆協議，喂，我煮嘢食，你洗碗，你唔洗碗我唔煮，最多係咁啫。又或者好似我咁樣，喂，我真係一家之主，又煮又洗。OK， 嗱咁將啲清潔翻個砧板先啦。等等呢個呢，我真係冇辦法，大家唔好即係唔好介意，因為我個廚房實在太細啦。但係我又要成日都要冇咁大騰大龍鳳喎。OK， 好嗱，而家咧嗰啲即係嗰啲咩咧？嗰啲皮蛋咧就已經沖過水啦，係咪？跟住然之後掟落去，由得佢浸。而家哇！頂啊，好熱！即係而家大概70-80度度，哇，唔得啦，由得佢啦。嗰啲衣由得佢啦。我等陣間先剝，等緊。好嗱，
跟住落嚟喺呢個時間，梗係調汁啦。嗱，呢個汁咧裏邊有咩咧？芫茜啦、葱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唔夠噶噃，我哋要做一樣嘢。大家睇住咯喎，我點解可以做得好食個淡仔，或者係至低限度可以挑戰佢？嚇？點解咧？我首先偷我個女嗰啲牛油紙用先，接雙接，因為點解咧？擺到呢次真係覺得危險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要用個砧板。好嗱，接雙接牛油紙啊！呢個女嗰啲法寶嚟嘅。跟住然之後做乜咧？就輪到我整得個涼拌好食嘅法寶出嚟啦！炸花生。我唔知大家上次有冇睇過嗰個口水雞啦。如果有睇過口水雞，你就知道我係要開嗰啲汁。有呢個炸花生，整碎佢，然之後咧先至係去撈呢個汁，咁咧就非常非常非常之惹味嘅。等等啊，未得。嗱，咁咪要包實啲啊，唔係等間一硬咧就會擠晒出嚟。好，呢碌棍麵粉棍，咁樣剝碎佢。嗱，唔使咧整到好幼㗎嚇，略略咧即係知道佢打碎咗就得㗎啦。OK。最主要咧就係要攞佢嘅香味。咁呢碌咁嘅麵粉棍當然唔係我嘅法寶啦，又係我女嘅整麵粉啊，整蛋糕。好嗱，跟住嗱 ，OK 就係咁啦嚇，記住啊！呢個其實你要開呢個係純粹嘅即係涼拌醬咧，就一定要加花生嘅。其實呢個道理就類似於係擔擔麵咁樣，擔擔麵之後所以好食就因為佢有花生碎喺入邊。OK， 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落少少鹽啦，1/3茶匙就夠噶啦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少少嘅雞粉咧，又係1/3就夠噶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落醋啦。OK， 醋咧落2湯匙啦。睇唔睇到啊？佢對唔對到焦啊？我都唔知。2湯匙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生抽2湯匙啦。唔係，生抽唔使咁多啊 ，sorry。1湯匙啦。跟住再俾多半湯匙落去啦 ，OK。好嗱，呢家咧啲汁啊落完啦喎，咁啊梗係要落辣啦，同樣啦，又係呢一隻紅油拌菜料。我認為即係咁多隻牌子裏邊佢最地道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四川生產嘅。咁啊2羹麻辣醬啦，甚至乎3羹都得。咁啊視乎大家啦嘅喜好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如果你要辣嘅話，咁啊落另外嘅辣椒油、辣椒醬 ，OK。咁我落蝦米辣椒醬就落1茶匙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，喂，哇！我頂啊！天降財神，我衰仔擺得唔好啊！好。跟住然之後落麻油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少少阻滯啊。落麻油啦，麻油大概咧2茶匙至到3茶匙度啦。OK， 咁因為咧呢個係個份量少啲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係量度得到嘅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將佢撈勻佢，將佢撈勻佢，俾大家睇下。
聞到陣味，我已經流晒口水啦。好嗱，咁咧而家係咪唔夠汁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按翻比例咧，再加埋上去啦。咁咧，俾多羹醋啦。即係呢個咧，等陣大家咧，即係因為你撈唔撈得起咧，其實同呢個直接嘅味道冇乜關係嘅，因為點解咧？等陣你係逐樣嘢潑落去噶嘛。咁啊，半羹到嘅豉油啦，生抽啊。咁所以咧，你中途咁樣按比例加翻上去係冇問題嘅。跟住然之後試下味先。啱啦。醋可以再俾多啲。嗱，即係咧比例咧就係兩羹醋就一羹豉油咁樣俾落去。咁但係咧，咁啊〜至於咧真正最後尾個味道係點咧？咁就要靠大家自己去試味啦。OK， 因為皮蛋可以酸啲。啱啊！哇，正啊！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整皮蛋啦。皮蛋其實好簡單啊，因為我為咗要滿足個衞生條件先攞滾水浸佢啫。如果一般嚟講咧，你唔怕嘅話咧，係咁咧。一般你唔怕嘅話咧，攞清水沖咗佢，沖洗乾淨佢就 OK 啦。好，喂嗱，而家咧終於我隻手可以掂到啦。咁咧表面嗰啲咧，即係嗰啲衣咧就搞掂佢啦。OK， 哇！而家都仲好熱喎。好。咁啊攞翻把刀，一樣，唔使驚咧戒親嘅，因為咧我哋啲習慣咗噶啦。溏心喎，嗱咁我開咗啦，跟住然之後 ，OK， 哇溏心啊正啊，嗰隻蛋黐住咗，跟住然之後呢度再擺埋。嗱咁啊，而家就咁擺咗落嗰隻碟嗰度先，等間咧就擺翻勻佢啦。OK， 咁當然啦，嗱皮蛋咧，我哋廣東人都有另一種食法嘅，紫薑皮蛋係咪？或者係糖酒皮蛋係咪？咁但係而家咧，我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乜嘢啊？呢個係涼拌皮蛋。嗱，開咗之後，嗱。其實咧，大家如果用慣刀嘅話咧，知道個力水嘅話咧，咁樣開咧，我哋開豆腐都係咁開嘅咋，係唔會整親手嘅。OK， 好，嗱我先擺低咗先，跟住然之後再繼續。咁其實最理想嘅做法咧，即係大家唔好介意嗰個即係驚住話污糟嘅問題咧，其實咧。直接沖完冷水之後咧，涼水之後咧，直接整就最好嘅。而家咧，我就要攞翻個雪櫃咧，做乜嘢咧？就係要冷一冷藏佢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就唔係涼食啦，係咪？好嗱，而家咧我就砌翻正佢啊！等先。咁我整個 close up 啦，如果唔係，大家睇住垃圾都唔係咁好，係咪？嗱，咁啊砌翻個款啦嚇。嗱，即係咁講，自己屋企咧就中意整幾大量都得嘅，咁啊唔係精唔精緻嘅問題 ，OK。嗱，咁都算係叫做有賣相啦。好，我拎開啲嘢先啊，等等啊，我拎開晒之後咧，慢慢倒啲汁落去。好，等等啊，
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褪翻埋佢，咁啊可以，跟住落呢汁啦。哦，未落過已經流緊口水啦。啊！真係屏息以待啊！我好少係唔出聲嘅，因為咧真係呢個係好美味嘅咧。好嗱，咁咧啲汁咧嗱，首先咧即係我想講下啦，而家開始總結啦嚇，咁就啲汁咧。就記住喎，係要落呢個係除咗落我哋一般嘅涼拌料之外咧，就如果你想呢個涼拌皮蛋咧，即係更加好味嘅話咧，你就一定要乜嘢啊？一定要係加呢個炸嘅花生碎落去，就成個涼拌皮蛋咧就唔同晒個感覺㗎啦，得唔得 ？OK 嚇，咁大家要記住咯喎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咧呢個菜咧就冇咩技巧嘅，我都講過啦。為呢啲涼拌咧，你去到四川咧，去到北方咧，其實成日都有得食嘅。OK，家家戶戶都識整嘅，咁就冇咩話特別嘅技巧嘅。OK，嗱咁大家先頭見到啦，我點樣剝蛋係咪？跟住然之後點樣去浸蛋去消毒係咪 ？OK，你注意呢啲咁就 OK 噶啦嚇。咁啊至於個醬，你跟住我一齊做就 OK 噶啦。咁啊冇咩特別嘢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啲開胃菜嚟㗎嚇。咁啊唔講咁多啦。唉，整咗兩樣嘢嗱，仲有就係嗱，而家我呢個係咪即係因為浸過熱水啊嘛，咁所以咪暖暖地嘅，我哋要攞去雪翻佢，雪佢大概半個鐘頭到至到1個鐘頭咁就掂啦。OK，好冇啊？咁啊希望大家又多一個食法嗱，呢個唔夠精緻，個份量好多，因為點解我3個人食，我當下午茶咁食，係咪食得好豪啊？喂，去到譚仔咧，喂，你叫個例牌得5契俾你嘅咋，定係6契啊？係咪啊？唉，真係喺屋企整係咪可以好豪啊？食得係㗎。OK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冷盤啦。好，拜拜，我去食嘢啦，準備。哎呀，係喎，我都唔記得咗添，放咩啊？放芝麻上面，咁就掂晒啦。OK。正，好，拜拜啦。